有請 Omnibus 演繹第9首摯愛歌曲《勇者樂章》。零碎的伸手捉不到，甦醒過又再哭，耀眼的漸褪色，彷彿已別離，反覆耗盡的結局，仍要抱緊沉睡的我，別離開。只有一個我，這瞬間就休息放回去，漆黑中總找到這曙光。埋葬世中心中的灰暗，必須告別我，找沒歇息，用兩手解開這魔咒，艱辛也注定不最後忘記昨天沉睡的我，再突出。有勇氣可找到的地方，紐結生命再拼一方，讓我奮勇8億可找到這遠方。大家兩支光海攞出嚟嗨下喎，唔好嘥咗佢嘛。總有一天可找到的地方，紐結生命再拼一方，讓我奮勇8億可找到這曙光。多謝晒，恭喜晒 Omnibus！好，心姐啊，你覺唔覺得咧，人生流流長，總有啲高潮，有啲低潮？哇！你突然之間咁感慨咁樣嘅，人生就係咁樣噶啦。不過呢度你我哋冇喺呢度講，我哋跟住揭曉嘅呢首歌裏面嘅歌詞咧，都反映到你頭先所講嘅話題度。係，咁我即刻睇下。即刻揭曉，究竟第10首係邊首？猶如無人敢碰。寶寶陳佳上嚟啦，寶寶。好感動啊！佢通常都要攬隔離左右嗰啲先。其實大家都係好朋友嚟㗎啦，所以咧邊個得獎咧，隔離嗰個都係咁開心嘅。恭喜晒！好啦，上嚟領獎先啦。好，猶如無人敢碰，作曲彭永森，填詞天璇，
編曲陳偉峰 at Cast， 主唱陳佳。我終於可以近距離見到彭永森啦，係啊，我都好開心。過嚟過嚟，呢邊恭喜晒，寶寶，斌仔。講下得獎感受啊 ，Bobo。多謝 TDM， 其實我真係我對上次企喺呢個台上面係4年前，2012年，所以其實我冇諗過我今晚可以企喺呢一度。首先要多謝啱啱多謝咗 TDM 啦，跟住我要多謝寫呢首歌嘅，叫你太長定係咩啊？彭永森，彭永森，咁啊陳偉峰同埋寫呢首歌嘅天璇，雖然天璇今日唔喺度。咁另外亦都好多謝今日大會嘅化妝啦，多謝 Annie 幫我 set 呢個頭啦，亦都多謝我今日呢一套衫嘅麥姑娘，我唔知你喺邊度啊而家。我好多嘢要講，係啦，或者你有冇嘢要講俾咗你講先？都得，等咗好耐㗎啦。係咯，我係非常開心啦，因為即係我對上一次企呢個台度都係幾分鐘前。有真係估唔到有咁快，可以用翻彭永森身份，係啦，企翻喺度係，多謝陳佳，係啦，多謝編曲嘅阿鳳，係啊，你講啲嘢啊嘛。Patrick，好，咁我喺編曲上面好多謝彭永森話寫呢首咁好聽嘅歌啦，咁我聽旋律嗰時都好中意呢首歌，咁我亦都多謝嘉誠家夫啦，咁佢係編曲，我喺編曲嘅時候，咁佢都俾咗好多意見俾我啦，咁多謝你哋啊。OK， 再一次恭喜晒！呢個時候，我哋有請 Bobo 同我哋演繹第10首嘅摯愛歌曲《猶如無人敢碰》。多謝大家，我仲要好多謝過去一直幫我寫過歌嘅一班音樂人，包括李俊一、Jason、啟航，一班好多嘅音樂人，多謝你哋。獨自在電影院觀看史匹堡經典，獨自在咖啡室中泡水仙，小説逼真得像探險，倒抽一口氣，還大叫都沒有不變，獨自漫步公園身邊一棵棵花草，獨自邁向山峰登上最高，夜闌人靜處，星空中悄悄獨舞，歌聲可有一位聽到，猶如無人敢碰，在我的國度裏，從沒觀眾指點我錯或對。城市擠擁，一碰就太過易碎，寧願隱居甘心地建造個完美堡壘。獨自在慢跑，不管秒速增減多少，獨自練體操身正在扭腰，爭拗無謂了，天天比較太煩了，開心緊要終於開竅，猶如無人敢碰，在我的國度裏，從沒觀眾指點我錯或對，城市擠擁，一碰就太過易碎，寧願隱居甘心地建造個完美堡壘。多謝你哋，
仲有過去曾經幫我做過衫嘅 Patrick Ho、阿 Kina， 多謝你哋，多謝我公司嘉士娛樂，多謝嘉誠、家父，多謝羅志成，多謝大家。多謝大家 ，Thank you。恭喜晒齊佳、Bobo。話咁快咧就嚟到第11首嘅摯愛歌曲啦。咁今年嘅候選歌曲咧就有72首，不過咧當中嘅摯愛歌曲就只有12首。你話如果可以個個都攞獎嘅話咧，就真係皆大歡喜啦。第11首啦，而家我哋要公佈嚇，大家係咪有啲緊張？我哋好緊張。其實咁樣啦，即係講音樂咧，嚟到第11首嘅時候，我哋都要講呢啲説話嘅。其實我哋做音樂咧，唔係為咗攞獎嘅，係咪？我哋做音樂係因為我哋歡喜同埋熱愛音樂，所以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咁無論點都好，喺過去1年裏邊咧，實在有好多嘅澳門歌手、音樂人咧，係出咗佢哋自己嘅唱片嘅。成績大家都有目共睹嘅。咁如果我哋要計數嘅話咧，喺過去1年裏邊咧，我哋覺得我哋澳門嘅樂壇喺呢個時候好值得大家俾熱烈嘅掌聲去鼓勵佢哋，去支持佢哋。好啦，咁係時候咧揭曉我哋嘅第11首摯愛歌曲啦。好緊張啊！究竟係邊首咧？噔噔噔，好好活着帶頭。恭喜晒！好好活着，作曲李俊一，填詞李俊一，編曲曾慶欣，主唱帶頭。平白曲詞寄予少年人珍惜生命，好好活着。恭喜晒！你哋嘅獎項喺呢度。好啦，帶頭同我哋講下得獎感受先。好開心，多謝 TDM， 多謝新聽力，多謝咁多位中意音樂嘅朋友，多謝支持澳門音樂嘅朋友，所有澳門歌手，多謝你。今年好開心，因為今年我由一個獨立歌手變做一個簽約歌手，仲一簽簽咗2間公司。咁首先多謝我第一個老闆李俊一老師，多謝佢。第二位就係阿軒，多謝你，多謝傲影娛樂嘅。咁裏邊嘅同事全部都對我非常之好。呢一首好好活着都係多得你哋嘅支持同埋你哋嘅宣傳，所以先咁多朋友好啦，咁收到。不如阿 Joe 講下咁啊，帶頭同我哋準備一下演繹你嘅歌曲好嘛 ？OK，thank you。多謝帶頭啦，多謝阿軒啦，多謝 Jason 啦。咁就呢首歌其實個歌詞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嘅，即係今年寫歌裏面。咁係其實個靈感係嚟自即係之前我如果大家有留意個新聞就係香港連續有成40個學生啦，咁佢哋就係結束自己嘅生命嘅，係因為壓力。咁其實我自己即係曾經讀書嘅時候都覺得係我哋即係港澳啊填鴨式教育其實係幾辛苦一樣嘢嚟。但係冇諗過話，即係過咗咁多年以後，20年之後，即係而家嘅小朋友係比我哋以前係仲要辛苦好多。佢哋除咗要讀書之外，仲要可能係學好多琴棋書畫各方面要18般武藝。咁其實我覺得係作為父母或者作為學校，其實我覺得學生其實唔係話純粹即係除咗係教育佢哋之外，亦都
好重要，我覺得要俾翻啲空間俾佢哋。我覺得作為書本上面嘅知識之外，係啊，我覺得好應該係嘗試還翻個童年俾所有嘅小朋友。所以喺呢一首作品裏邊，我哋可以睇到你所睇到呢啲事情嘅角度㗎。OK，呢個時間我哋將個舞台交俾帶頭，好好活着。識唱嘅朋友同我一齊唱好唔好啊？尤其是最後一段，好需要你哋一齊嗌啊！背上了1000噸的書包，撲一覺就被踐踏，休息一刻亦難。祈求父母對你稱讚，可以哭不可以懶。就在你呱呱出生開始，就日日夜夜鍛鍊，為爭先這兩字，起跑線到終點，挫折從未算少。然而若失敗失望，別於高空跌落，當走過了黑暗，會有無盡盼望。迷惑的生命太多，但願你好好的活着。迷路的生命太多，但願你會看到方向。流淚的心受了傷，就望向星星跟月亮，即使那是最微細的光，也在發亮。懇請你在最難過一天，肆意欣賞。Thank you。背上了1000噸的書包，撲一覺就被踐踏，休息一刻亦難。祈求父母對你稱讚，可以哭不可以懶。就在你呱呱出生開始，就日日夜夜鍛鍊，為爭先這兩字，起跑線到終點，挫折從未算少。然而若失敗失望，別於高空跌落，當走過了黑暗，會有無盡盼望。迷惑的生命太多，但願你好好的活着。迷路的生命太多，但願你會看到方向。流淚的心受了傷，就望向星星跟月亮，即使那是最微細的光，也在發亮。懇請你在最難過一天，肆意欣賞。有請朋友唱一齊嗌我啊！啦啦啦啦啦啦啦，但願你好好的活着。啦啦啦啦啦啦啦，但願你會看到方向。啦啦啦啦啦，望望那星星跟月亮，即使你是最微細的光，也在發亮。請相信上有人這一天為你鼓掌。Thank you，多謝晒咁多位 ，Thank you。唔該晒帶頭。係啦，亦都多謝咧音樂人同埋歌手努力啦。畢竟我哋嘅至愛歌曲咧獎項係有限，得12首，亦都到咗咧頒發最後一首嘅至愛歌曲嘞噃。唔知最後一首金曲係乜嘢類型嘅咧？嗱咁當然啦，唔同嘅音樂人同唔同嘅歌手合作都會擦出唔同嘅曲風、唔同嘅火花㗎。跟住落嚟咧，呢一首嘅得獎作品嘅歌手咧，佢最初咧踏入呢個樂壇嘅時候，用一個日文嘅名字，用卡哇伊嘅曲風，然之後佢嘗試唔同嘅曲風，包括拎起吉他去做唱作，甚至乎做起舞曲。喺經過咗9年嘅時間，佢不斷有佢嘅作品踏上我哋嘅新聽力嘅舞台，始終緣分未到。今晚佢真正能夠獲得我哋呢個獎項，第12首嘅至愛歌曲，
Kayako 演繹嘅維納斯的泡沫 ，featuring 杜俊偉。好感動啊！維納斯的泡沫作曲蘇耀光 at Chessman， 填詞蘇跳慧 at Chessman，rap 詞杜俊偉 at Champions， 編曲蘇耀光，主唱蘇跳慧 featuring 杜俊偉。敢於冒險嘅新嘗試，煥發對愛情充滿期待嘅電音舞曲。Kayako 你嘅。今次我講先啦，我好驚。好多謝 TDM 頒呢個獎俾我，多謝電台嘅 DJ 播我嘅歌，多謝評審，亦都要多謝我舊公司奇人，係對我7年嘅栽培，同埋小林貓仔、嘉嘉、Peggy、Vicky 同我合作過有機會嘅上上下下嘅兄弟姊妹們，仲有 Good 對我嘅支持，仲有啦蘇光。你一路以嚟將最好嘅曲俾我，同埋今次冇菲力嘅話，根本做唔到呢件事。同埋因為呢一個 mixing 係喺新加坡做，好多謝阿 George 幫我做呢樣嘢，同埋多謝李俊一我嘅填詞老師，每一次你都會肯願意幫我檢查我嘅詞，令我更加之進步。咁然後仲有係德剛 Jason、Kila、任思思、Rachel， 仲有我嘅父母啦，日本、澳門嘅父母，同埋仲有係 Albert Solo、Jessie、Soso、Step、Selina、阿榮、Cherry、Candy、KK、Andy、Emma、Eva、Isabel、Iko、Jelly， 仲有我幫我一路整頭髮嘅新年 Unending， 我今日咁靚嘅 Rita 阿輝，仲有之前嗰2年 Patrick 同埋 Isabel， 仲有我嘅一班 dancer， 蕭嘅 dancer、LD Group 嘅 dancer 都要多謝。最後呢，我要多謝曾經睇好過我同埋批評過我嘅人，因為你哋警惕我更加之努力，成就更加好嘅自己。我亦都要多謝一班俾機會我同埋支持我嘅人，因為你哋對我嘅期望，可以令我呢一位 strong girl 成為今日嘅維納斯，喺我係努力嘅道路上一啲都唔孤獨。最後，我要多謝我自己，一路都冇放棄過我自己。你過去準備下先 ，Kayako。好，咁啊編曲精彩嘅以及作曲嘅蘇耀光。我要多謝在座嘅每一位歌手啦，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啦，好唔好啊？喺我心目中咧有好多出色嘅歌啦，有好多出色嘅歌手啦，佢今次都冇機會上到嚟呢個台上面嘅。但係希望大家唔好放棄，因為冇你哋每一個歌手、每一首歌、每一個咁精彩嘅作品咧，我哋澳門嘅音樂唔會不停有咁強烈嘅競爭，大家唔會進步嘅。多謝你哋。蘇耀光，多謝你哋。好，呢時間我哋欣賞我哋本年度最後一首嘅摯愛歌曲 ，Kayako featuring 杜俊偉，維納斯的泡沫。Love is a human nature. Come on now, let me dominate ya. Don't you know this is how I run the show? I'm the goddess of love, they call me Venus. 高貴吧，盛開這迷人之花，寫你吧，百人崇拜，群臣靜下相愛吧，就讓心與靈魂給他，此世代來愛慕，必須驚訝。多你是盡美得吸引，想拉近天生怨恨，英勇的馬是給一吻，這心人編出惡行，震步得不到的心，傲慢是非不分，仍別說。Say you really want me？ 愛我別要問，欲望諸多的偏執，誰曾無需犧牲爭取過，失手過，交給這靈魂。I got the sexy beauty, glamorous, you can't resist. I got this magic power, cast on you too far from me. I'll be yours, you be mine. I control your mind. Beauty is not a sin. Let's break the old mythology. 披戴着皇冠與嚴厲腰衫，閃爍着回眸微笑，迎來盛夏，相愛吧。就讓心與靈魂給他，此世代
來愛慕，必須驚訝。多你是像你不吸引，想拉近，眼神遠近。應用的馬斯給一吻。這心癮 I just wanna feel love 得不到的心，傲慢是非不分，停別說 Say you really want me 愛我別要問，慾望諸多的偏執，誰曾無需犧牲爭取過 Say you really want me 失手過，交給這命運，情愛如漂浮泡沫，難以捕捉嗎？情愛如影隨塵，難以被掌控嗎？神秘地海上降臨，令我迷到嗎？何神話？多你是像你不吸引，想拉近，眼神遠近。應用的馬斯給一吻。這心癮 I just wanna feel love 得不到的心，傲慢是非不分，停別說 See you really want me Tell me that you really love me 慾望諸多的偏執，誰曾無需犧牲爭取過 See you really want me 失手過，交給這命運。恭喜晒Kayako！ Kayako 攞獎咧，我都特別興奮嘅，真係努力咗咁多年。Thank you， 恭喜晒！好啦，再落嚟咧，我哋要頒發另外一個獎項啦，都係咧象徵住呢一個嘅歌手啦，或者歌曲咧，都係能夠咧喺過去一年裏邊有飛躍嘅表現嘅飛躍表現獎。呢個時間咧，請咗我哋嘅頒獎嘉賓。咁啊，呢兩位咧，其實喺發展咁多年嘅音樂事業裏邊咧，都不斷求突破，希望咧可以再一次俾大家好多新鮮感。呢個時候，我哋掌聲歡迎我哋嘅頒獎嘉賓，有孫鳳明同埋杜俊偉。有請兩位。揾兩位頒發呢一個嘅獎項啊，更加適合啦，係咪？冇錯啦，唔該晒。哇，好靚仔靚女喎！ OK， 好啦，本年度嘅飛躍表現獎就係啱啱8月1號睇咗佢嘅 MV 嘅，好就係邊個？趙崇浩冰冠軍。恭喜晒！一路以嚟咧，不斷為嘅音樂創作不斷努力，而最新嘅冰冠軍咧，亦都喺網上咧得到廣大樂迷嘅支持，透過唔同嘅宣傳方式，得到大家嘅注目同埋熱愛。恭喜晒趙崇浩！恭喜晒！默默耕耘。今日咧，我哋喺呢個舞台上面咧見到佢啦，俾啲掌聲！ 個獎喺你手上啦！恭喜晒，亦都唔該晒孫鳳明、杜俊偉 ，thank you。Thank you。係咪第一次踏上我哋嘅舞台啊？冇錯，其實我冇諗住，我已經諗住今年應該冇㗎啦。係啊，好多謝 TDM， 好多謝自我新聽力，7年啦，我諗住可能10年都唔知有冇機會企喺呢度。 多謝我嘅公司讚娛樂製作有限公司，多謝我嘅團隊上下，包括我嘅好拍檔新年亦都我好兄弟，祝你生日快樂！希望中意呢個生日禮物，亦都多謝我咁多年不離不棄嘅好兄弟 Candy 李永漢、達叔妹妹以及我個女朋友 Elise。最後亦都多謝今日咁靚嘅造型Yanky， 多謝你，亦都多謝今次我哋成個團隊嘅化妝 Stephanie Image， 亦都最後。 多謝我咁多年一直栽培我嘅老師方志超，多謝你。再一次恭喜晒趙崇浩。係啦，曬翻嚟咧就會揭到我哋嘅金曲同埋最佳作曲、填詞、編曲嘅獎項，轉頭見。